Hello，大家好，我係林美醫生。透過呢個 channel 咧，可以將一啲比較難明啦，或者複雜醫美或者皮膚問題咧，用一啲貼地啲嘅、簡單啲嘅方法咧，解釋俾大家聽嘅。咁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嘅話咧，可以喺下邊留言。咁我盡量咧會喺下一段片嗰度咧解釋俾大家聽。今日呢個題目咧就係拆解常見嘅醫美迷思啊！肉毒桿菌素會唔會令到你冇咗表情呢？大家好啊，我係林醫生。今日想同大家傾下一個常見嘅醫美話題，肉毒桿菌素，尤其是大家非常關心嘅問題咧，就係打咗肉毒桿菌素會唔會令到塊面唔識喐啊，好僵硬，唔自然呢？咁首先咧，我哋要解釋咧肉毒桿菌素係乜嘢咧？佢有咩作用咧？咁肉毒桿菌素咧，咁其實係由肉毒桿菌產生嘅一種蛋白嚟嘅。咁經過高科技純化嘅處理咧，咁提煉出嚟嘅蛋白質啦，咁所以入邊咧已經冇細菌喺入邊噶啦。咁注射之後咧，亦都唔會引起中毒或者感染嘅。咁佢嘅作用機制咧就係阻截翻神經末梢，釋放 acetylcholine， 咁令到治療部位嘅肌肉咧係暫時性放鬆嘅，咁從而可以改善翻我哋嘅動態紋啦，好似魚尾紋啦，或者抬頭紋啦，咁呢啲情況嘅。咁效果咧一般可以維持3至6個月嘅時間嘅。咁常見嘅注射部位咧，包括我哋嘅上半面嘅皺紋啦、眉心紋啦、嗰個魚尾紋啦、抬頭紋啦。咁下半面嘅話咧，咁其實我哋要圍住個嘴嘅嘴唇紋啦，咁甚至咧係咀嚼肌咧，咁其實喺香港咧都係比較多人受歡迎嘅注射位置嘅。咁亞洲地區咧特別流行咧瘦面針，咁其實咧係講緊肉毒桿菌素注射喺嗰個咀嚼肌入邊，咁令到咀嚼肌咧係暫時性萎縮，做到咧面部輪廓變細同埋變尖嘅效果嘅。咁肉毒桿菌素嘅應用咧，除咗係改善皺紋同埋瘦面之外啦，咁其實咧都有好多其他嘅用途嘅，包括針對手心同埋腋下止汗嘅情況啦，咁治療多汗症，咁維持效果咧一般可以維持到6個月或以上嘅。咁仲有夜間磨牙嘅情況啦，咁因為可以放鬆翻咬肌啦，減少牙齒咧同埋嗰個牙骹骨咧中間嘅損耗嘅。咁醫學用途咧，咁如果眼科嘅話，我哋可以改善斜視啦。神經科就可以改善偏頭痛嘅問題啦，或者係泌尿科嘅話咧，都可以改善膀胱活躍症嘅問題嘅。咁其實咧呢啲用途咧都係基於肉毒桿菌素蛋白暫時性放鬆肌肉嘅原理。咁用途廣泛咧，安全性亦都好高噶。咁打咗肉毒桿菌素會唔會令到表情僵硬呢？咁好多人擔心咧，打咗肉毒桿菌素之後咧，會變咗個面咧唔識笑啊，唔識喐或者好僵硬嘅。咁其實咧主要取決於咧打針嘅劑量同埋注射嘅位置係咪正確。咁亦都要由專業嘅醫生操作啦。咁劑量咧係要適量啦，並且好重要咧就係要事前溝通清楚啦。咁就可以避免咧表情僵硬嘅問題啦。例如，如果針對皺紋嘅治療咧，咁可以精準咁樣放鬆負面表情嘅肌肉，譬如皺眉紋啦。咁同時咧保留比較自然嘅微笑或者眼神嘅表情嘅。咁針對咀嚼肌嘅注射咧，咁由於佢唔係屬於表情肌肉咧，其實就唔會影響面部表情嘅。咁但係如果注射量過多或者位置唔準嘅話咧，可能會引起個面部笑容唔對稱或者僵硬嘅。咁呢啲情況咧，咁其實都係屬於暫時性嘅。咁幾個禮拜至數月咧就會慢慢恢復翻嘅。咁肉毒桿菌素嘅安全性同埋副作用咧，咁亦都係唔少人所擔憂嘅問題，甚至咧佢哋會擔心咧會唔會中毒喎。咁事實上咧，而家用緊嘅肉毒桿菌素蛋白咧，已經係經過純化同埋咧係處理過，係一種蛋白，並唔會引起細菌感染嘅。咁而且咧，身體會自然代謝咧，同埋吸收呢啲蛋白質，所以效果咧亦都唔係永久嘅。咁如果想要嗰個效果嘅話咧，係需要定期注射去維持啦。咁當然啦，亦都有少數人咧可能會出現一啲暫時性嘅副作用啦，包括係針口位置嘅紅點啦、瘀青、水腫，甚至比較嚴重啲咧，可能係眼眉下垂或者面部表情唔對稱。咁但係呢啲情況咧，通常係短暫同埋暫時性嘅。
如果真係出現唔舒服嘅情況咧，咁可以隨時咧翻去覆診咧去調整㗎。咁需要注意嘅係咧，以下嘅人士咧係唔適合注射肉毒桿菌素蛋白嘅，包括係有神經肌肉毛病或者係重症肌無力嘅人士、懷孕期間嘅婦女或者係哺乳嘅婦女啦。咁對肉毒桿菌素蛋白或者係其成分有過敏嘅人士㗎，咁亦都係唔適合注射㗎。咁即係頭先聽你咁講啦，同醫生溝通好緊要啦。咁成日即係我哋都會見好多人就係話佢哋因為打肉毒桿菌，所以搞到個面僵硬晒。其實呢個原因係劑量同埋個打法都有關係。溝通劑量打法係，即係呢3個原因都會影響到你出嚟嗰個效果嘅。係啦，當然你劑量高嘅時候，你個面僵硬，但係個保持時間又長啲。咁有啲人中意咁樣樣，即係有啲人我要真係打到冇晒紋，我要 keep 到6個月，咁咪要打多啲咯。咁有啲人話唔係，我寧願2-3個月翻嚟補一次，咁你幫我輕手啲，咁即係我要有啲表情。咁呢個所以係溝通嘅問題咯，即係因為嗰個工具喺度啦，我哋可以善用佢，亦都可以 overuse 咗佢嘅，係啦。咁即係工具死嘅人係生嘅，冇錯，係啦。即係你要 achieve 到一個自然嘅效果咧，即係你定係要 achieve 到一個僵硬嘅效果，其實都可以嘅嚇。只不過我哋即係睇下點樣打啫。咁我想問，咁呢條其實都唔會係 one off 㗎啦，亦都唔會係長效㗎嘛。咁其實如果真係咁樣一路咁樣 keep 住，但係 even 就算嗰個劑量控制得好好啦，講緊可能我打10年，其實係咪都會有僵硬嘅情況出現，或者係有啲唔好嘅情況出現咧？僵硬就其實每次個 dosage 要即係掌握咯，即係反而佢僵硬就係因為太勁，個效果太勁或者個量太多啦。咁但係如果長期打嘅話，就有啲人會 concern 會唔會有抗藥性啊？因為打得耐可能會產生自體嘅蛋白啊，咁就令到打咗落去都冇效啦。咁冇效咪變咗個藥係冇效，就唔會僵硬，即係變咗太多皺紋啦，改善唔到咯。咁所以都有近年都有個牌子係講佢標榜佢哋係 pure 嘅，即係佢哋比較純正啲，佢哋就係冇咗個 complexing protein， 咁就係令到個抗藥性嘅機會減低啦。有一隻新嘅 liquid neuromodulator， 即係一個水劑嘅肉毒素蛋白咧，咁佢係冇 complexing protein， 亦都係冇 albumin 嘅，咁所以佢個抗藥性嘅機會咧係理論上係咁多隻牌子嚟講係最低。而家喺澳洲同埋歐洲已經 launch 咗。總結而言咧，肉毒桿菌素蛋白係一項安全有效嘅療程啦。咁只要選擇專業嘅人士幫你處理，控制好劑量同埋注射嘅位置，亦都係要翻嚟覆診評估翻嗰個效果啦。咁完全可以避免到面部僵硬冇表情嘅問題㗎。咁多謝大家收睇，咁我哋下次再見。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內容，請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同埋記得 share 出去俾你同樣貪靚嘅朋友，再 subscribe 埋 channel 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美容資訊啦。